藥食同源，今日就會用一啲好普通嘅食材做一個滋補嘅糖水。呢個糖水滋補肝腎，提高免疫力，延緩衰老，有好好嘅美容美髮嘅效果。50g 黑大豆洗乾淨之後，喺一煲1000cc 水裏邊浸過夜。第二日朝頭早加入50g 嘅紅豆，50g 嘅黑糯米，再浸2個鐘頭。2個鐘頭之後，10粒嘅無核小紅棗切粒，如果紅棗太硬，則先浸軟才切，放入個煲裏邊。4粒大無花果乾切粒，放埋入個煲裏邊，蓋好大火煮滾。滾起之後，攪動食材，免黏鍋底，轉細火煮45分鐘。45分鐘後，加入20g 嘅桑葚乾，10g 嘅杞子乾，蓋好，熄火燜15分鐘。好香啊！做好啦〜